你個膠袋啊？膠袋啊！我啲膠袋面。呢個堅嘅喎。嚇？堅啊！呢個咋？我覺得呢個啫喎。等陣，我嗰度有。得。我屌你！個包啊！兩包冇咗嚟啦，包邊個啊？阿姨啊，係啊。跟人做嗰啲啦呢度。辣仔。哇！哎呀，齊頭閘啊！齊頭閘啊！連威。你個啦，大沙酥。哎呦！歪少少跌翻落去。冇錯啦，隨手感。哦，都大條啊 ，OK 啊。有。重口。咁啊，繼續咯。睇下先，應該係啊，標住佢，唔係辣仔。辣仔嚟嘅。屌！開錯位。正，白頸鱸，大大地啊！我唔俾佢掹啫嘛。大條都有啊，如果佢有喺度。哦，原來兩條啊！咬都入啊！好細條。整個筆啊！近你個機，整個筆。得，等陣先。我上條咩先？哇！細條啊！幾大條？好多魚毛。有魚你係噴嘅啫，唔得啦。有魚食你唔好騰。哇！食你咪到。一整啊！呢啲啊都好玩嘅。哇！啲白頸鱸。一模一樣喎，正哥你。點啊？冚唪唥嗰啲魚冇晒，可唔可以走晒嚟？魚我都真係。幾大條？傻佬啊！真係夠自己食啊你！都話散晒咯，係咁衰嘅，正嘅。兩條啊！屌你老味！係喎。魚仔啲啦，嗱咪真係大海嚟咯。
埋邊冇嘅，埋邊。爛晒喺裂啊，好多啊！唔走埋寨啲水口有問題啊，埋邊啲水口。有幾大條青機啊！青機啊，真係攞上嚟先。九棍。點解冇咗啲筍仔？有呢度。九棍。仆街甩咗。冇咗啦。啊！冇咗啦。頭先仲扯咗實嘅。咦？喺度喎。喺度啊！唔係呢條嚟㗎，唔通誤會咗？咁細條。甩咗你唔錯，佢梗係甩啦。都唔得閒賣㗎屌！哇！正快有㗎，幾廿蚊條啊呢啲。可以快有嘅。又有啊你。買嚟食啊，真係計到離低譜。哇！啲真得啊！十幾蚊兩啊，黐線嘅。有啊，大力啲，有啊，睇佢戳一戳佢先啊。係啊，係啦。咩嚟嘅？魚毛嚟嘅，烏絲啊石狗啊。扯魚先，扯魚先，咁唔好吞啊！扯魚先。做咗正經嘢先。冇錯。你有魚你就褪咗都唔得啦。有魚食你唔好吞，冇魚食你份咯。呢啲啊都好玩嘅，釣呢啲。喺白頸鱸一模一樣喎，點講係咪？點啊？粗嘢。咩魚？慢慢嚟啊，睇下遊戲啊！我有一條，好嘈，我有條話事。靜靜地。啊！又係大灰絲。灰喎！哇！呢條就係狗正。呢條大隻狗啊！
冇啊，而家好少噶啦，依家啲石狗。啊，你戳戳佢，係啊，掹一掹佢。哇！呢個石釘啊！係啊，石釘啊！正嘢啊，最正係石釘啊！以前嗰啲五斤石兩嗰啲有啊，而家少晒㗎啦。係咗咯，係咗咯。佢有前後左右咁樣喐噶嘛。係啊，我知啊。係喐有機緣得㗎。拉嚟。魚啊！啊！可以點？繼續撩佢，應該移咗一條嘅。犀利啊！使乜講？而家呢？真正嗰嚿石啊！呢度有幾嚿，嗰度有幾嚿。臘仔毛，辣仔毛佢都係要撈嗰啲石嘅，粗嘢粗嘢。又係魚毛。褪日啲啊，教佢褪日啲，褪翻入去，褪翻北邊去。你褪到佢停啦，看北。邊度北邊知唔知啊？嗰邊啊？係嗰邊啊？咩係北邊啊？邊邊啊？嗰邊啊？你睇個太陽啊！個太陽喺邊度？太陽喺東邊啊！有啦，知啊？唔知啊，唔好同我講，唔得閒。咁疏咯。冇啊，車翻入去入邊玩。有啊，攞有啊，真係水啊！緊要啊！喂，出嚟啊！哇！屌你都要仲緊好過工緊做嗰個翻工啊！咁啊有啊！揸住個攞，唔係攞有啊！有條烏絲啊！嗰個開嘅卡裝啊！翻工冇成功咁啊！幾廿蚊條啊呢啲，嚟嚟，好唔該。有幾分條啊嘛？
有啊，呢度都幾斤啊。沙蘇。嗱，啲辣仔唔見晒啦，嗰日幾多辣仔啊？哇！呢度有力啊！呢個啊，大嘢，係山蘇。大三蘇。都唔知執個未走嘅。啊！呢啲大條啲啊，辣仔。嗰日幾多係啲辣仔啊？唔食你啊！咬過你啊！而家佢都要半歲咯。灰師啊，細個人嘅。好大嘢啦！因為好細條魚。哇！細到真係嗰條調開嗰度，喺運尾嗰度咯，呢條有啲力浪啊！喺個運尾嗰度，喺嗰個帆北嘅運尾嗰度，運咗開嗰個硬嗰度，有幾條魚釣到嘅。幾個鐘頭唔完走，我走佢都唔完走，我唉有幾廿條釣到啦，有六七廿條釣到啦，真係。又係都唔完走啊！仲你快啲，咪拎晒魚喎，下車。佢疏咯，咁鬼大條疏咯，係咁食嗰隻蝦，真係俾佢吹咗。食到你啦，食到幾得意，波晒到冇人食，咩魚嚟咧？又係疏螺嚟啊！嚟。好本啊，冇。辣仔。呢條啊，先得閒啊！我又扯緊魚。你有冇扯到啊？真係啊！大雞婆啊！閒咧，哎呀，真係陰公喎！大雞婆，你係要睇。肉乾啊！我幫你，我執先，開住埋先。嘢，好多魚煲仔。上高唔好靜靜雞啊！好似啲垃圾魚，邊度嚟啊？又有啦，唔知啊，唔好同我講，唔得閒。咁疏咯。
嗰個鉛夠重啊！哇！呢條真啊呢條勁啊！哇！呢條勁啊！你咁撚咗錯法，你乜撚嘢都錯笨啦！甩咗啊？唔係啊，呢個啊，冇啦，為食為啊，邊咗啊？大力白緊路，包佢問。啊唔錯啊！啲辣仔幾大條喎。係啊，釣呢啲爽啊，啲辣仔。喂，咁撚細條到嚟啊！係啊嘛，嗰啲烏絲蟲啊喺入邊啊。阿華兒佬話一條兩斤好犀利咯，好細條噶，我真係以為一條兩斤啊，大佬。你釣啲好細條噶。黑瓜子嚟嘅呢前日釣嚟啊嘛。喺個背勾咯，背勾咯，跟住。前早2年前、3年前冇人釣嘅，係得我釣嘅啫嘛，嗰度。而家有啊，而家有幾隻溝緊住嗰度。嗰2年嗰啲蝗蟲喺個火石洲係咁蹬轉，嗰陣時咧我哋跟住係咁蹬轉，緊拖佢。得嚟都冇晒啦。都有魚嘅。總之出到嚟就好似攞魚咁樣嗰陣時嘅情況，出得魚就可以攞魚啦。嗱係嗰時你熄咗部機得㗎，有嘅壓細咯。熄咗。陣間再車過嗰度壓到，車翻東啲嗰個排邊嗰度。大隻狗都冇埋，真係太清楚。呢用勾石。勾住啊！喂，大佬，嗒啊你講，又係奶鳩。頭先我哋仲大條，開埋前面嗰個人啲嘢啊，啲喐咧真係個感覺真係唔同咗啦。到尾啊真係，就係嗰下啫。行撚晒嘢喺度。原本係2個 size 咁大，屌依家得翻1條 size，好細。沙辣仔走到罐鬼再開。